偏光嘅眼鏡，你見到間間，因為佢會見到重影，你歪少少其實就已經會，所以你眼睛係好微。如果話你兩隻眼見到嘅嘢再重咗，變咗做一樣嘢，會變咗難睇。係啦。好，咁所以啦，跟住然後就係有啲 light sensitive cell 喺個 retina 嗰度就會 detect 啲光。然後啦就會經過個 nerve system， 即係有啲咧一啲神經系統，咁佢咧就會傳過去個腦度。有啲神經啦，神經呢度，呢個視覺神經傳到去腦度。係啦，跟住個腦咧就會再將佢 interpret 為一個 event 嘅 image，OK？ 係啦，咁就係有啲神經去做一個神經啦。好，我哋睇睇後邊，呢個好簡單嘅啫。好，我哋睇埋後邊啦，呢個位咧係重要，因為咧講呢啲咧全部都係 bio 嚟嘅，咁同 physics 有咩關係咧？我哋要將呢度連翻去 physics 呢個位。好啦，咁我哋就會話，你留意下啦 cornea 同埋 lens 咧隔離就好似一塊 convex lens 咁樣，好似一個 convex lens 咁，佢就會 form 一個 real 同埋 inverted 嘅形象出嚟。如果我哋當 cornea 同埋 lens 當係一嚿 convex lens 嘅時候，呢個 convex lens 係咪有個 focal length 啊？咁我哋就會話佢應該都可以寫成呢一條嘅 lens formula。1/f 等於1/u 加1/v。好啦，我哋試下畫出嚟喎，攞翻前面一版出嚟。不如你哋出去玩一陣啦。O K 啊，唔使咁辛苦喺呢度㗎。好，嗱，我如果當呢度係成一塊 lens 嘅話，呢個 lens 係咪有一個 focal length 啊？對不對？啱唔啱？好啦，跟住咯喎，如果呢個 lens 有一個 focal length 嘅時候，我哋睇一睇，我當呢個係一個 convex lens。好啦，呢度去到個 image 呢個位係咪 image distance 啊？啱唔啱？係咪啊？咁由呢度去到個 object 嘅話，呢度係咪 object distance？ 合唔合理？呢度 O 唔 OK？ 好，如果係咁嘅話，我哋諗一諗啦。如果個 object distance 唔同咗嘅話，個 image distance 要唔要變啊？如果 focal length 不變嘅話，你個 image distance 就要變，因為 u 反等於 u 加 u 頭 v 嘛。你個 u 一變 ，f 唔變 v 就要變。但係你隻眼有冇得喐㗎？你眼個 retina 可唔可以褪前褪後㗎？唔可以撳扁㗎嘛，你隻眼，你唔可以撳扁隻眼拉長你隻眼㗎嘛。所以如果你唔可以撳扁你隻眼拉長隻眼，但係你又要改變個 u 睇近嘢睇遠嘢，咁你有咩方法啊？改個 lens 啦，因為我哋once我哋改份 lens 嘅厚度，就令到嗰個 f 唔同咗，以至到我哋可以睇近嘢遠嘢，得唔得？呢度明唔明講乜 ？O 唔 OK？ 好，如果係咁嘅話，我哋繼續落去啦。好，寫完呢度嘅時候，我哋就睇下啦。所以因為呢度啦，我哋個 lens 嘅 retina 係 fix 㗎嘛，咁所以唯有我哋改變個 focal length 啦。呢個嘢我哋叫做 accommodation 調適。
即個調色。好啦，咁我哋講埋下邊呢度就應該差唔多啦。咁個 accommodations 咧就係個 process， 我哋去改變嗰個 thickness， 我哋改變個 thickness 或者個 focal length of the lens 去到我哋睇到近嘢同埋遠嘢啦。好。可能我哋圍繞住嘅都係呢條色嚟嘅啫。好啦，我哋去諗一諗咯喎。如果你睇近嘢嘅時候，即係個 U 係大定細啊？睇近嘢個 U 即係細啦。咁個 V 唔變，咁個 F 要點樣啊？要大定細啲啊？我話呢條色，我話呢條色。V 不變 U 細，咁 F 要點樣啊？都係細啦，係咪？你諗下呢度 V 唔變 U 細咗 F 係咪細咗？好合理。咁所以啦，如果我哋諗下細啲嘅 focal length 嘅時候咧，你諗一諗呢度。我哋話肥啲嘅鏡佢個聚焦能力好啲定差啲啊？肥仔鏡，即係嗰塊 fixed lens。佢聚焦能力好啲定差啲㗎？好啲，係咪？如果一塊薄啲嘅鏡，佢嘅聚焦能力冇咁好㗎嘛，係咪？啱唔啱啊？係咪咁？合唔合理？ O唔 OK？ 厚啲嘅鏡佢聚焦能力好啲㗎嘛，薄啲嘅鏡冇咁好。focal length 係呢度嘅距離嘛，係咪啊？咁所以你留意下啦。如果我哋睇近嘢，個 U 減少，個 F 要增加，即係塊 lens 係咪即係要變厚啊？我哋會變厚。咁點解變厚嘅咧？其實我哋話頭先有個 muscle， 個 muscle 即係點咧？要揾個同學先。邊個肥啲？你同軒你攞隻手臂出嚟啊！係啦，咁咧其實嗰個 cylindrical 咧就係咁樣箍住你個 lens 嘅。如果佢收縮嘅時候係咪揸埋你個 lens？ 咁係會唔會令到啲肉擠咗去出嚟？咁咪會肥咗咯，即係會厚咗咯。O 唔 OK？ 如果佢放鬆嘅話，塊 lens 咪會薄啲咯。所以其實佢就係咁樣，我哋睇近嘢嘅時候，所以你睇近嘢特別攰㗎，因為你係要擠埋你個 muscle 令到塊 lens 所以跟住要間唔中望下近嘢嘅，得唔得使？好，係啦，寫低呢個啦。我唔想寫啊，不如你哋抄。我寫咗次㗎啦，你唔好撳啦，你哋。你平時都係咁樣接抄啊？我真係好攰啊！我都好攰，我都好攰啊！你近嘢先會知嘅有。係近嘢，因為個 U 要細，咁你個 F 咪要細咯。咁你個 lens 就要厚啦。你點樣令到塊 lens 厚咧？你咪揸埋，因為你呢度係箍住咗個 lens 嘅。你揸埋佢個 lens 係咪會擠咗啲肉嘅？係啊，因為係咁嘅。係啦，你抄完嘅時候，如果唔明咧呢度，其實個 muscle 係喺呢度啊，喺呢度，即係呢一個位，呢個係個 muscle， 佢咁樣喺度包住咗個 lens， 咁佢一收埋嘅時候咪擠住嗰塊 lens 向前後咁咪會厚咗咯。係啦，就係咁嘅，就是這樣。就嚟爆咯喎！係啊，會爆，會有盡頭嘅，唔會爆嘅。係啦，因為佢唔會俾你狂擠嘅，就係咁啦。佢擠鬆咗點算啊？擠鬆咗，擠太多擠鬆咗個 lens。咪擠到唔識放鬆咪有近視咯。係啊，擠到唔識放鬆咪有近視，即係我哋啲近視咪即係有遺傳㗎啦，近視有遺傳，亦都係因為你睇得近嘢多，咁佢唔識放鬆，咁你咪，所以細個成日教你唔好成日睇電話，唔好成日睇電腦，話要望多啲遠嘢啊，係啦。好，咁我哋睇埋教你
安寧嘅，咁我 focal length 就增加。咁我哋就話個 reflection of lens 咧，佢唔需要嘅折射能力咁高，我哋個 power 就會降低 lens divergence 就係咁啦。好遠地喎，今日做得，因為我哋因為我要走咯，我又係要走。我又係。Good afternoon, students. Your attention, please. Today we have two campus announcements. The following announcement will be conducted in Cantonese. 以下係一則有關英語音樂劇退款事宜嘅宣佈。請 musical 嘅救隊員留意，部分需要退款嘅同學，請於今日放學後到教員室找 Miss 方退款。另外一則宣佈係有關今晚中午家長晚會嘅事宜。請中五級同學留意，同學須於今晚7時前到達禮堂出席家長晚會。重複請中五級嘅同學留意，同學須於今晚7點